我真係唔知你點做人老豆噶。問你攞100萬日圓你都話冇嘅，吓？唔係啊，我戥你擔心咋。你跟住收尾嗰幾年啊嘛。我收尾嗰幾年一定好。點會好啫？我做咗世界冠軍之後唔養你，你好慘噶嘛。我住喺呢間油站借糧，你一共借咗我863.5千。借糧？你做過啲咩啫？世界冠軍？請問呢位先生係咪就係秋名山車神？我先係。但係秋名山車神應該呢度老闆嚟嘅喎。你講得啱。過咗幾年佢死咗之後，我就係老闆啦。老豆打死你，跟住俾你劈。發車，我哋今晚上秋名山。唔該爽啲手啊！我趕住車我助手落山啊！冇事先做到世冠軍噶嘛？我要買 CTR 佬，我買 Benz 俾你啊！我要買 CTR 佬，加隻佬，我要買 CTR 佬。但係你琴晚爭啲死噃！我尋晚如果揸 GTR 佬，我使炒。你揸 GTR 死咗啦！